3個月冇收入，上頭警告月尾再冇起色就撤銷騙仔。啱啱上岸就落馬。哇！冇工業污染嘅水就係寡達。經檢測到宿主對美國有基礎追求天下第一系統綁定成功。邊個喺度講嘢？新手任務發佈，新手任務接待首位客人，並提供系統指定美食文思豆腐粥。完成獎勵收復驛館屋頂加文思豆腐粥，永久食譜未完成懲罰，宿主將同驛館一同消散。系統外掛我就知，穿越者標配須持，但到客人喺邊度？呢度荒山野嶺，開門！奕成大人，求你收留一晚。學生趕考途中遇住呢場大雨，半天，剩低5文錢。客官裏邊請5文錢夠啦，本店特色文思豆腐粥啱好5文一碗啊！絕對值啊！你坐低先，即刻搞掂。足要5文啊！呢間驛館仲慘過我，係咪黑店啊？系統食材啦，點樣做文思豆腐粥啊？新手任務食材已經發放到灶台，請宿主按系統指引操作。呢把刀會發光高級。哇！有呢門手藝。系統加持下，宿主可暫時獲得宗師級刀工。香呢陣，香味唔愧係我。客官，你嘅文思豆腐粥，呢碗粥點解晶瑩剔透，豆腐絲竟然咁纖細？學生失禮咗，入口嘅一瞬間，細膩鮮嫩嘅豆腐絲，好似喺嘴裏綻開嘅花朵，唔使吞就滑入喉嚨，留低豆香同粟米清香。呢碗粥妙啊妙極！我尋日卡住嘅測論題，論曹運利弊，先頭飲粥嗰陣，竟然豁然開朗，如曹運善路粥米，似民生百態，清透湯底，如利字清明，須知道其意，通達曉其理。呢度邊係粥，呢啲係智慧啊！必屬精品。新手任務完成，獎勵發放中。唔知大人點稱呼啊？朋友都叫我一哥。一哥真係唔可以，再加一碗，學生覺得思路好似江河奔騰停唔落嚟啊！規矩就係規矩，一人一日一碗。不過你叫我做一哥，客官如果誠心要本店咧，都係有個考生助力套餐，每日可以供應3碗，只係個價錢啊！幾多學生？學生仲有阿媽俾嘅稅銀啊！呢啲夠唔夠？3碗15文，夠3碗。本店童叟無欺。營業額增加，當前進度15文。有咗治水論嘅破題之處，原來在於疏導結合，因地制宜8個字。我以前竟然只係識得倒黃河之水天上嚟治河之策，心中開妙妙啊！我得咗，哈哈哈！呢個效果堪比老白金 Comex。一哥，呢碗粥唔打包得10份，唔20份，我要拎走。風雨同槍，祝我等金榜題名。本店暫唔支持打包食物離開鋪頭靈氣，效果會消散嘅。不過本店可以提供考生專屬餐食預訂服務，客官可以俾定金約定時間小店，提早準備好，客官同同學屆時過嚟食，效果最好嘅。我定咗考期就係3日後，我預訂10人份，每日3碗，連訂3日，呢啲做定金夠唔夠？考完試，我實帶銅槍嚟銀錢補夠夠晒啦。營業額大幅增加，而家進度120文，新手任務超額完成。圍牆，我嘅圍牆，獎勵返嚟啦！掌櫃好酒好肉，快啲拎上嚟，我哋趕路。過到前胸貼後背，要最烈嘅酒，最大膠嘅肉。兩位軍爺真係唔好意思啊，本店目前主打文思豆腐粥，酒水暫時冇，乜粥有清新明智嘅功效。開咩玩笑，老子刀口舔血就要飲粥，對唔住我哋兄弟，信唔信？我將你間爛屋拆咗佢兩位軍爺呢個粥，真係非同凡響。書生收聲再嘈，連你一齊打。有肉斯文啊！中特檢測緊急任務發佈，滿足特別客人嘅肉食需求，提供霸王餃子1份任務，獎勵收復驛館全部城牆止結狀骨，任務失敗1館，遭受物理破壞。兩位邊個話侮辱本店有秘製霸王餃子？係採用深山黑豬肉，附以36味香料，文火慢燉12時辰而成，食咗可以補充元氣，強筋健骨。淨係呢個係咩？快啲講，價錢貴少少，同埋要等一陣現做，錢唔係問題，只要有真材實料嘅大肉，快啲做，做唔好你間鋪就唔好開。得令，兩位坐一陣。大佬，呢個小兒種睇落弱不禁風，整到咩好餃子？做得唔好，啱好有理由舒展筋骨，呢個爛地方睇落就晦氣。系統你話呢啲叫稍等片刻，呢個正常，但要1日啩？系統提供時空加速做，宿主只需要完成關鍵調味同火候控制步驟，時空加速做已激活。請宿主注入煮嘢嘅信念。咩信念？大嗌菜名，注入氣勢。哇嘅天啊！呢個做菜定係煉丹？大哥呢個都快半炷香啦。酒子呢，我睇過小翼成就客人啦。等陣，你聞下。呢個酒子睇落唔錯，聞落係正經肉。即
好食酥脆嘅外皮唔單止增添風味，仲鎖住肉汁同香味，一啖咬落去裏面，佢又係恰到好處嘅鮮嫩軟腍。點解會有咁好食嘅餃子？大哥，我覺得可以做一日。痛快我都可以做一日啦。系統在手，天下我贏。老細嚟多份打包。錢夠使，再做。叮！緊急任務完成，獎勵發放。3日內接待5位唔同身份嘅客人，提升藝館聲望至情報同手冊。2位仲要打包嘅餃子，請稍等片刻。幾位軍爺都喺度，小弟錢富貴路過呢度見驛館熱鬧，特登嚟討碗水飲。呢位驛丞大人生意唔錯喎，呢啲荒山野嶺可以有軍爺光顧，想必有過人之處。田老細你唔係喺縣城開當鋪咩？係收啲數迷路，呢個聞到香味就走過嚟，老細啱先軍大哥輪，食嘅都俾小弟嚟一份。第3個客人身份特色官重，但係唔記得飲水，聲望任務嚟咗，眼神唔啱啊！錢老細嚟得啱，軍大哥輪啱啱驗過貨，童叟無欺。只係咩本店規矩，新客人要先用一道開胃小菜，先可以點硬菜啊！咩小菜？一道可以令你清清腸胃、明心見性嘅小菜。一程你笑咗，我腸胃好得好，不過呢種感覺真係新奇咁，就嚟一份呢個小菜，再嚟一份同軍爺一樣嘅餃子。客官，請稍等，小菜即刻到2位軍爺嘅打包餃子就喺準備緊，請再等一陣。恭喜宿主解鎖特殊菜品青蓮豆腐。豆腐一塊，山泉水幾片薄荷，就咁就可以嚇親壞人。青蓮豆腐效果觸發使用者內心關於不義之財嘅強烈幻想同寒意效果，因人嘅虧心程度而異。廚藝要求宿主需心懷公正之念整好。離晒，蓋倫出輕語沉默，又破防心靈攻擊，專破心防。天網恢恢，疏而不漏呢，就係沉默又破防嘅心靈攻擊，專破心防。客官，你嘅青蓮豆腐請埋肉。就咁，連牙縫都唔夠塞豆腐，啱啱掂到舌尖，瞬間變成一汪清冽嘅甘潤，冇半點豆腥味，只有比泉水更清，比蜜糖更油嘅鮮甜，順住舌尖滑落喉嚨，好似有陣涼絲絲嘅風喺口腔打咗個轉，連帶胃裏面嘅油膩都俾佢沖得一乾二淨。錢富貴下意識眯起眼，下一秒臉色大變嗰陣，清涼猛咁翻湧起嚟，好似驚雷咁砸起天靈蓋。大人，行好想啖飯食啦！唔係我啲錢，我只係暫時我會還嘅。唔好過嚟，我退錢，我將所有錢都攞出嚟，搖咗我。大佬，呢塊豆腐仲勁過餃子，太溝咗啲唔乾淨嘅嘢，唔啱，係太乾淨。呢碟豆腐有毒，有鬼！客官慎言啊！本店所有食材乾淨衛生效果因人而異，想必係客官近日操勞過度，心火旺盛，豆腐一清反而引出啲雜念，要唔要飲啲熱水壓驚？餃子仲上唔上？唔使啦，借多錢，我俾錢，我而家就走。成功收集來歷不明嘅密訊 X1 情報收集手冊，激活聲望加2，當前5點。密信呢個人果然有問題，貪官定係第個掌櫃嘅？你間店真係神咗個錢扒皮。我知縣裏有名嘅鐵公雞笑面虎俾一塊豆腐，客成咁佩服我哋嘅餃子。好啦，兩位，等陣即刻打包好。客官攞好酒。接待客人冇章，2個人就係異類，完成聲望加1，當前6點。張燕，各位同窗就喺呢度，嗰碗文思豆腐粥真係神奇無比。張兄你同我寒窗苦讀，應該知子不語，怪力亂神一碗粥，就恐怕係心理作用不過。張兄尋日嗰篇治水論破題，無論係咪同呢碗粥有關，我哋都應該聽張兄嘅推薦試下先。張公子嚟咗呢幾位係一哥，呢3位係我同昌特登嚟品嘗神州，按預定3日嘅份。好說，4位請坐，粥即刻就到。呢碗啱先放喺台上面，蒸騰嘅熱氣就裹住一股溫潤嘅香氣漫開嚟，嗰種香唔似普通米粥嘅糯甜，反而摻住菌菇嘅鮮火腿嘅鹹味飲，就先勾到個人成個震一下。嗰碗粥暖到好似暖喐，順住匙羹邊滑入口嘅瞬間，先係米香喺舌尖化開之後，係豆腐絲嘅嫩菌菇嘅鮮火腿嘅鹹，層層疊疊湧上嚟，冇半分雜味，反而好似有股清甜從喉嚨反冒上嚟，連個胃都暖融融咁，好似俾春天嘅陽光裹住。係啦，理公理禮之用和為貴嗰句，我以前總覺得晦澀，但呢個粥米嘅糯豆腐嘅嫩菌菇嘅鮮，明明各自係各自嘅味撈埋一齊，反而比單獨食更加妙，呢個唔就係和嘅道理咩？我明啦，我終於明啦，妙！太妙啦！你睇呢個豆腐絲撈喺粥裏面嘅，唔搶味又可以撐起口感。呢個粥水稠到可以掛住匙羹，但係清到見底。測量結構應該好似呢個豆腐絲入扣，好飲，仲想再嚟3碗。我要將呢個靈感都飲落肚，仲差2位唔同身份嘅客人聲望都差唔多到，終於總算有啲起色啦。不過嗰張密信佢，正如時間1日2個時辰，需要接待身份2種當前聲望。一生冇將，一次貪官，仲差2個。
呢個荒山野嶺，除咗趕路嘅就係石頭，總唔可以去捉隻蜥蜴當三嫂啩？落馬翼，先生，劉部見你面色翳，係咪行路辛苦？不如入小店屙屎，下腳飲啖熱湯先走。唔使啦，我仲要趕去前村出診。先生，你條腰傷，怕都搞好多年嘅，行得多傷筋，如果唔理，恐怕會耽誤醫治。我哋小檔新煲咗啲壯骨湯，最係舒筋活絡，不如而家試下，免費就當結個善緣。咁就打擾一陣。多謝先生，請用。骨湯嘅濃郁鮮味喺嘴度化開，帶住一陣當歸嘅微甜，跟住嗰股暖潤好似有咗生命。順住喉嚨向下運，由胃到向四肢百骸散開，好似浸喺春天嘅溫泉度，連指尖都透住暖意。尤其係我條長期僵硬疼痛嘅老腰，竟然好似有隻溫暖嘅手輕輕擔負喺上面，一下一下啖，又按住酸痛嘅筋骨，原本繃緊嘅肌肉，竟然慢慢鬆返。多謝二神呢碗湯，確係有奇效。我姓孫，名繼人，係個遊方郎中，武功不受陸役管。雖然新，但角落頭積塵仲喺度對養生唔好，我略懂啲清潔整理嘅方法，權當報答。成功接待客人，密醫者，聲望提升，增強3日內接待5位唔同身份嘅客人。客人任務完成任務獎勵，發放蜜咒風味烤串，效果食咗之後可能會隨機獲得一個招牌。仲白低個幫手，呢波血賺第一名。望住勤力打掃嘅孫郎中，又睇睇系統裏邊嗰個蜜咒風味烤串，一個大膽嘅想法湧現。落馬儀態喪氣啦！由今日起，我哋要叫天下第一役，天下第一役。各位好漢遠道而嚟，辛苦晒打打殺殺傷和氣，不如先進嚟坐低試下本店最新推出嘅特色美食十全大寶藏。行宴食飽飲足再講其他，點樣你條友仔玩咩花樣？請各位好漢遠道而嚟，辛苦晒打打殺殺傷和氣，不如入嚟坐榻，先試下本店最新推出嘅特色美食十全大寶藏。行宴食飽飲醉再講第啲嘢點話？你個仔玩咩花樣？好漢講笑啦，小店開門做生意，嚟到都係客。你睇我個新收嘅丸子，新掛嘅招牌，似玩花樣嘅人咩？就係想請各位好漢都品嘗下我呢個天下第一役嘅滋味。大佬就係呢度，嬉皮笑臉，兄弟們都肚餓緊，快啲上靚酒好肉。如果有半點唔妥，老子第一個斬咗你好漢，息怒息怒，我即刻去準備保證，令各位好漢滿意。先生，麻煩產無汗藥有冇？效果點樣？一包可以令到隻牛從年30瞓到年初一，先係20包。呢個店家睇落人畜無害，估唔到都係個狠角色。20包只係眼一閉一盲，1個月就過咗。多謝。無色無味，系統承唔起我。各位好漢，本店秘製羊肉、泡拉肉、爛湯龍、暖身飽肚，請慢用呢碗俾大王最多肉。你食啖先咯。你睇冇事，小本生意，邊敢害各位好漢？量你都唔敢，炮邊炮絲外層吸飽湯汁，先滲出內裏未散嘅嘥心，隨即頂上嚟，印中大酥麥香，同肉湯喺齒間交纏，羊肉燉得酥爛纖維之間，滲住湯汁，脂香豐腴彈着，只有草字生出鮮油嘅清甜，彷彿見到金黃嘅麥浪喺熱氣裏面搖晃耳邊，彷彿有駝鈴叮當。我喺度泡緊溫泉，羊湯係媽媽，溫稿係雲朵。19班，胡彪等人食飽飲醉，卻紛紛開始出現異狀。湯仲會飛㗎，似住天上嘅雲。老子百毒不侵啊！傻仔搞掂孫先生，幫手綁起佢釘。成功化解山賊危機，獎勵山賊勞動力乘7包，食包住忠誠度，強制為服從命令解鎖，張相和火鍋食好效果，強制同台進食者進入和平傾偈狀態。一炷香時間，經過張燕等書生同孫郎中嘅幫忙，7個山賊被捆到實一實。搞掂先關注，聽日叫佢哋收路，劈柴打掃衛生，包食包住，童叟無欺。掌櫃，你呢個包食包住嘅方式都幾特別啊！聲望家獲得稱號山賊黑星。蕭將軍，你喺北京擅自增逼，耗費國帑，係乜嘢居心？陛下命老夫南下巡查，正要參你一本。李丞相，你識去邊防萬不增兵？威脅難道等佢哋打到門口，再用你嘅支付者，亦都去退敵？咩你克扣軍需嘅帳本稅，仲未同你算？係，李丞相同蕭將軍佢哋點解坐到嚟呢度？政見不合，積怨已久，估唔到今日竟然喺呢度狹路相逢，會唔會打交？我哋會唔會被波及啊？喂，我哋會唔會呢兩位好唔好嘢？一旦衝突你，呢個役管恐怕兩位貴客臨門，草草養養，幾箱和氣老孫，準備火鍋，我要放大招啦！哎呀，呢個唔係李丞相同蕭將軍咩？兩位大駕光臨小店，紅珠生輝，外面風大，不如而家嚟坐坐，試下本店新推出嘅張相和特色暖身火鍋。你係邊個起用你一個小小翼成插嘴？滾開，否則軍法處置。二位大人息怒，小人斗膽，野外風塵，瀑布如果因為一時口角傷咗和氣，甚至喐手傳出去，豈不有損二位清譽威名？
考舌魚王咩味道啊？係本店新研製嘅特色暖身火底料，配以菜外羔羊肉、深山野菌時令鮮蔬。二位大人一路勞頓，不妨先入內歇息，暖暖腸胃。常言道，世上冇一頓火鍋解決唔到嘅事，如果有就兩頓入吧。本將軍正好肚餓啊！都要睇下你呢個譯館有咩名本上本上。當然啦，暫且揭陣。兩位大人請。呢個火鍋講究一個蒜食材，落鍋一陣就屬保持鮮嫩原味。呢個係特製嘅香油蒜蓉蘸料，兩位大人。舌尖先掂到牛油嘅醇厚綿密，好似俾溫暖嘅綢緞包住味蕾。緊接住係肥牛嘅鮮嫩喺指間化開，肉汁溝埋麻辣鮮鹹喺口腔裏邊奔湧，係難以形容嘅層次感。脂肪嘅甘潤，瘦肉嘅實淨，鍋底嘅辛香喺舌頭上演住一場精妙嘅三重奏。每一次咀嚼都好似踩喺味覺嘅琴弦上，又滑又彈牙。呢啲係何等嘅美味辣意，從舌尖漫到喉嚨，但係俾肥牛嘅甘美溫柔淡，接住唔燥唔烈，淨得渾身舒暢嘅暖意。忽然聽到體內血液嘅奔騰聲，唔係燥熱嘅躁動，係每一顆肌肉都喺度歡呼嘅共鳴，好似血水匯入江河，成個人都俾得滾燙嘅美味軟貼到服服帖帖，完全停唔到落嚟，好食，真係好食。系統啊，系統俾啲力嘅強制和平交談快啲生效啊！北境嘅蘑菇聽講別有一番風味。樹林裏邊多嘅係，不過有時有毒，要仔細分辨。當年喺漠北缺糧嘅時候，仲挖過草根，摘過樹皮嗰陣時，如果有一口咁熱辣辣嘅，先帝爺御駕親征嗰年糧道俾人斷咗幾日之後，搜集咗300車糧草冒險押送去前線。我記得帶隊押運嘅副將中咗流矢，係你親自幫佢包紮嘅。兩個人之間嘅無形堅冰，好似俾火鍋嘅熱氣同呢啲偶然開啟嘅回憶融化咗。老李，試下呢個，超兄，呢樣嘢好鮮味。記唔記得有次我哋偷飲咗將軍嘅酒俾罰去洗全營嘅馬桶？點會唔記得你一邊洗仲一邊唱家鄉嘅李曲，難聽到極？我嗰啲叫做豪邁，哈哈哈！將軍你受邊疆幾十年，如一日當中嘅艱辛，係我哋文人未曾親身體會嘅艱苦。請受李某一拜，李相言重啦。蕭某一介冇夫子能夠出一把力，反而係李相不辭辛苦，匡扶社稷，先至真係棟樑之神。軍需費用嘅事，李某會重新審查，今次一定會令將軍同陛下都滿意，有勞李相啦。丁成功化解，將商矛盾危機聲望大幅提升到30點。獎勵譯館2樓擴建全線，可以小幅提升使用者愉悅度同對譯館好感。2樓可以接待更多客人啊！蘸料配方都係好嘢。掌櫃，你呢個火鍋真係神奇本相，同蕭將軍多謝款待。後生仔，你間鋪頭有啲意思，本將軍承你呢個人情，以後喺北京有事就報我名號。一哥，你直接係神人啊！食物竟然可以調和心水，都咁奇哉妙哉。飛魚復壽春都錦衣衛，麻煩又嚟啦！我係錦衣衛北鎮撫司小旗沈練，追查河間府鎮災款貪沒案，有人密報近日有可疑人物喺呢間譯館出沒。你係譯船。果然係為咗錢老闆嚟嘅，原來係錦衣衛嘅沈大人小人，就係呢間譯館嘅譯成小店，開門做生意，來來去去都係過路人，唔知大人講嘅可疑人係一個男人着住絲綢，都可能似個官員。3日之前嘅傍晚，係咪啊？你講嘅係嗰位錢老闆嚟喎，好似嗰日傍晚落雨，佢入嚟避雨，叫咗碟小菜，不過冇留耐就走咗，走得仲幾急，佢犯事啦。譯館仲有冇其他人？後院房間都要查。大人查案辛苦晒，你睇下，過咗飯點啦，不如先喺小店食啲便飯。本店新到嘅羊肉啱啱串好新鮮嘅風味，烤串炭火正旺，你試下食飽先有力氣查案。公務在身唔方便，就一串啦。呢塊肉嘅外層皮經過炭火烤形成微焦琥珀色脆殼，用手指輕輕咬着，咔一聲脆入邊，仲保持住鮮嫩肉質被牢牢鎖喺纖維之間入口嘅時候，先感受到炭火嘅煙燻焦香，然後係羊肉本身嘅鮮甜喺先慢慢釋放，呢個味道簡直冇得頂。有氣系統呢個可能獲得情報碎片嘅後果，難道係村口情報局大人中意就好？鋪頭仲有好多河間府嘅災民等，米羅窩朝廷撥咗20萬兩，到咗地方得翻8萬，層層剝削蛀蟲當道，唔係咩啲貪官污吏，良心都俾狗食咗。朝廷好彩有大人你咁樣嘅好官，一定可以將佢哋揪出嚟。嗰個錢老闆真名叫做黃坤，係河間府下面一個縣嘅縣城，只係隻小烏蠅，我哋追查佢好耐啦，最近先摸到線索，話佢可能向呢個方向逃，或者收埋咗啲證據。大人，小人突然諗起件事，嗰個錢老闆走嘅時候，慌慌張張咁跌咗張紙喺地下，小人當時冇為意，隨手執起都唔知有冇用。冇錯，係佢私藏嘅暗器，呢個好可能係指向劍搶藏匿地點或更大保護傘嘅接頭信頁。清理做得好好呢件事，你算有功。以後呢間譯館如果有唔搶眼嘅少少搞事，可以報我北鎮撫司沈練嘅名號，呢個你收好。謝大人，呢個係通行令，保你喺州府官道暢通唔會為難。但呢單案了結之後，或者另有家長，你好自為之。加密情報同朝廷通行令牌已獲得。胡彪畢竟係練過功夫嘅體質好啲，而且係第一名。佢哋綁起佢嘅時候，因為手忙腳亂，喺佢手腕嘅繩結打得唔夠實。屌啊！再喺間爛譯館手上，要快啲去通知黃大人呢間譯館。好邪掌櫃嘅，同錦衣衛有來往，黃大人肯定唔知道錦衣衛盯上佢啦。先生，你睇我哋而家都有靠山啦。掌櫃嘅雖然得咗錦衣衛嘅方便，但係捲入呢件事，恐怕係福禍難料㗎。
黃坤如果知道密信落咗喺你手上，一定會記恨。而且頭先我去後院執藥材，發現柴房裏邊個山賊頭目走咗。乜嘢話走咗？嗰獨眼龍肯定係去同黃坤報信啊！黃坤如果知道錦衣衛攞到密信，一係就走佬，一係就狗急跳牆嚟搵我哋麻煩。觸發強制服從指令未達成包食包住嘅要求，強制服從尚未生效。絕對唔可以俾佢同黃坤報信。如果唔係黃坤走佬嘅話，我就要黃啦，一定要追上去。孫生，麻煩你睇好，剩低嗰啲綁起咗嘅山賊，我去追個獨眼龍。掌櫃嘅，放心，我仲有啲安神鎮靜嘅藥粉啊！哦，大鑊！大鑊！大鑊！果然係向北邊荒廢嘅野墳村去咗呢個黃坤真係識搵地方。官爺請留步。你係邊個做咩爛路？在下喺前面嘅翼城鳳錦衣衛北鎮府司審練大人，緊急命令追捕一名在逃嘅涉案從犯嘅賊人，向北邊野墳村方向走咗，事關重大，請各位同僚火速支援。既然係錦衣衛上官差遣，我哋義不容辭，上馬目標野墳村出發。呢一個令牌真係好用啊！黃大人，黃大人，出大事啦！蠢材唔係叫你搞掂間驛館咩？點解呢個鬼樣其他人呢？大人嗰間驛館好邪啊！掌櫃落藥將我哋全部都放低咗，得我搏命走出嚟，而且下晝錦衣衛去過個掌櫃，唔知點解攀上咗錦衣衛，仲攞咗塊令牌，佢哋肯定盯上你啦。咁錦衣衛令牌，唔通係嗰封密信完咗，全部完咗？快啲執嘢連夜走，去搵個堂兄，唔直接出關。快走，快走！果然喺度，聽到亦想走。黃坤，你啲事曝光咗出面，全部係錦衣衛，仲唔快啲滾出嚟？你哋係乜嘢人？我係朝廷命官，你哋敢？何坤，你已經觸犯銀河正義法不可饒恕嘅貪諜罪，我河間府部頭劉威宣布剝奪你一切權利，並對你進行緝捕，束手就擒啦！保護大人殺出去！黃坤，我叫你一聲，你敢應咩？睇下呢個係乜啦？天網恢恢，你逃得甩咩？我點睇得似豆腐？聞落都似豆腐，咁呢個就係豆腐啦！冇過嚟，我知我啲錢都喺度，仲有我同大佬戶部侍郎黃朗都有攞，搖咗我噶，我本賬簿收埋喺祠堂公台地下。丁時傑成功協助破河間府鎮災苦案關鍵人物，挖出背後大魚聲望，加至80點。兵刃未動，勝負已分，你舉手之勞不戰而屈人之兵，下官佩服佩服啊！劉捕頭客氣啦，為朝廷分憂，為百姓除害，我義不容辭。搞定黃坤落網之後，應該可以清靜一排。蝕底，蝕底。各位客官，本店喜獲朝廷嘉許特升級服務，即日起開放2樓雅間預訂。天字號房3間，地字號5間，人字號通鋪，10位趕考經商公務都可以提前預訂，鎖定行程，預訂直送限量版特殊美食，先到先得。留間俾我，留間。想俾我哋4個人預訂2間人字號，月尾入住。我有間地字號，聽話，而家俾定金。俾本官留一間天字號，3日後嘅。皇家食材智能系統，呢啲全靠我超級智慧啊！不過戶部侍郎黃老呢條魚真係夠晒大蒜啊！天塌落嚟有高嘅頂住審，你要頭痛啊！我仲係數錢先。哇，聞落好香啊！好香啊！我哋錯咗，我哋係俾胡彪個台人呃嘅，我哋都係老實農民，屋企好困難，真係過唔落去。有幾困難？係爛賭嘅老豆，有病嘅阿媽，要讀書嘅妹妹，同埋破碎嘅佢。老細，你係神人，我哋願意留低做嘢贖罪，唔使人工，只要包食包住就一啖水劈柴掃地洗碗咩邋遢嘢，重嘢我哋都做，哈哈哈！啱，我哋有力氣。呢啲係之前搞事嘅人，點解變得咁勤力？算啦，見你哋態度幾誠懇，以後就叫你哋阿大，到阿六包食包住，好好做嘢。如果再動壞心思，仲有特別服務。乜嘢特別服務啊？你係咪因為自己游手好閒而好得戚？你係咪因為自己冇人性而沾沾自喜？有冇一個地方可以收取囂張嘅你？好消息，好消息！呢度森嚴嘅天奴等你，想撤罪唔直達天奴，收排隊，唔使登入住即送 VIP 專屬改造方案，仲喺度官網，咩專業團隊重塑新生，唔使998隻，要自由，只要你嘅自由。老細放心，我哋一定積極改造，重新做人。獲得穩定勞動力嘅綠翼館日常運營效率提升，聲望加20，當前100點。隨住驛站生意越嚟越好，張燕、吳茂才同徐天佑就收拾行李。呢度嘅香氣好特別，有肉嘅醇厚，仲有一種火辣嘅香味。
尊敬嘅老細，我係嚟自遙遠西域嘅商人阿卜杜爾，我帶咗上等嘅孜然番、紅花肉、豆蔻、黑胡椒，我想用呢啲換你嗰種火辣香味嘅配方，好香啊！抱歉，食譜係本店立身之本，唔換。不過你如果想品嘗本店，就歡迎你可以用香料兌換本店美食體驗保證，令你唔虛此行啊！美食體驗比我嘅香料仲美味，試過就知。呢個就係我啱先聞到嘅火辣香味嗎？請品嘗。呢塊豆腐喺舌尖輕輕一搽，就瞬間化開，好似有一股熱流由舌尖順住喉嚨直衝入四肢百骸耳邊，好似仲可以聽到四川盆地入邊辣椒喺陽光下爆裂嘅脆響，黃豆喺石磨中轉動嘅沉悶聲響珍珠在上。我行過波斯嘅集市，見過拜占庭嘅宴席，從未諗過一塊普通嘅黃豆製品可以被賦予咁震撼嘅風味。我唔換配方啦，我希望可以同你建立長期嘅合作。我為你提供西域最好嘅香料，你能否定期為我製作一啲咁樣嘅美食，或者允許我派學徒嚟學習唔觀摩合作？可以。香料供應都歡迎，至於學習觀摩，本店技藝概不外傳。不過阿卜杜爾先生作為合作伙伴，可以優先品嘗新品。夠啦，就咁話定咗，呢啲香料係第一批贈禮，希望我哋合作愉快。重大任務發佈任務名稱：江山社之宴。任務內容：3日後5時將有決定藝館命運嘅神秘貴客房宿主需準備一台江山社之之意嘅宴席招待貴客。宴席要求至少天山海之珍物，天然風味，需兼顧四海九州之特色任務。獎勵升級為皇家驛站，獲得朝廷正式冊封與俸祿，解鎖國家級特權與資源任務失敗。系統將收回除基礎生存技能外嘅所有獎勵驛館恢復原狀。江山社之宴，天地山海調和鼎藝，呢個係煮飯定係治國啊？神秘貴客邊個啊？山珍海味奇花異草，飛禽走獸，深海魚鮮，3日把我賣咗都湊唔齊啊！系統啟動所有可用資源，皇家食材供應渠道幫我開最大權限，唔理幾貴，凡是聽起嚟好犀利嘅可以定嘅，都定加急價錢。已提交最高優先級訂單，預計12個時辰內分批送達，消耗聲望20點。要聯繫阿卜杜啦，我要最好嘅食材同香料多多益善，行佢嘅特殊商路，不計成本。孫先生，你記低我做餘下部署，調整以昆崙雪、三西域白靈精為主料，用山泉水浸泡3日，強化天之恩澤。東海路步長白山人參加冰糖花椒，包攬海域高於黃土泥溫，養竹顯地，靈之養，嶺南荔枝，交雲南深山，竹蟲展現山之靈獸，八方食材為飯聚，四海九州之味雙皮奶，做甜品預備俾我複述一次。哎呀嘛，配合呀！真科狀元張燕，一哥。學生總算冇辜負使命，高中狀元今日專程嚟謝恩。如果唔係因公嘅文思豆腐粥幫學生開竅，絕對冇今日。奉天承運，皇帝詔曰：金科狀元張賢才學出眾品性，端正佢所推薦嘅天下第一譯成，為心考試，對於民生教化都有功績，賞賜錦緞10匹8文100兩欽賜，臣領旨謝恩。草民領旨謝恩一哥，學生已經同陛下提起驛館美食嘅妙處，陛下好似有興趣，一哥要做啲準備啊。張兄唔做員工，好彩你嚟咗，既然陛下感興趣，我準備籌辦一場江山社稷宴。求指點江山社稷宴，學生雖然唔擅長處理，但係喺翰林院睇古籍嗰陣，曾經見過前朝宮廷宴席嘅一啲記載。太好啦，快啲入邊請，慢慢講張燕講嘅嗰啲形意火候，君臣佐有太抽象啦。有冇更加直觀嘅系統？我用聲望換臨時性烹飪指導，要頂級嘅系統。消耗聲望50點兌換傳說級宴席視覺指導2次元宇宙特級廚師楚天日。料理係帶俾人幸福嘅，宴席嘅靈魂係令所有食到嘅人面上都露出笑容。首先要確定食客嘅身份，皇帝就係皇帝，呢個我做。首先要有震撼人心嘅開場菜，龍抬頭臥槽，先要收先啦。呢個菜要咁做。地獄式咁學刀工炒蒸烤，你已經達到咗特級自然，成為特級廚師。恭喜你通過咗地獄式考核。4道主菜，山海天地主食湯品，甜品框架差唔多啦，但係總覺得仲欠一味畫龍點睛。警告，檢測到宴席核心食材缺失，關鍵食材龍血果未列入清單。呢一樣嘢生於驛館東南8里外聚龍間，先能夠採摘順所定期天地靈韻用於宴席。剩餘時間1個禮拜。異獸白虎係嘛？特級廚師青龍恰逢其會。上叉，你點解嚟呢個兇險之地啊？劉捕頭，你哋呢係打山豬定係伏擊人？仲有一隻傷人嘅吊睛白色大蟲嘅畜生，尋晚穿到山下村子，叼走咗一隻牛，我哋追蹤到呢度。呢個聚龍間就係佢老巢。劉捕頭實不相瞞，我係為咗指大蟲守護嘅一株靈果而嚟。我哋目標一致，不如結伴同行。人多都好有個照應我呢度，有啲特製嘅秘密武器。都好，但係請大人務必跟緊我哋，如果有危險，放心，我會將你哋護到身前。呢個係虎先鋒啊！定啲嚟，慢慢退後。我哋今日洗過頭嚟噶。係咪跟住楚天日學整咗幾個鎮魂包，話有鎮靜靈魂嘅效果，可以鎮住洪水少少吉禮，仲咁呵氣睇我點拿捏蝦吉禮？藍包綠豆，劈錯啦！洗頭哥肚唔肚餓？試下呢個新鮮出爐嘅包，好香㗎，同你一樣係白虎包。上題，你癲咗？快啲翻嚟！
成功咗，真係變成蝦吉米啦！唔知係白虎娘定係虎先鋒？我係唔係尋晚冇瞓好，而家度發夢啫？經成功以非暴力方式獲取關鍵食材龍血果，獎勵可以喺緊急情況下消耗聲望進行召喚，聲望加1610點。劉捕頭，呢個哈基亞呢位苦兄似乎改過自新咗，不如你哋翻去同村民講下，第日唔好過嚟打擾佢啊！第一名，你平安翻嚟啦！呢度就係天下第一役，我哋奉命先行查驗貴客下榻之處，閒雜人等回避。見過兩位總管小店，正係籌備，如果有不足之處，仲請兩位總管指點指點。我哋只管查驗帶路啦，裏裏外外，尤其係拋除正室貴客預備嘅雅間，一處不留。呢度係預備俾貴客住嘅地方，未免太樸素啦，同天下第一役嘅名唔係幾相符啊！私密性唔足，貴客中意靜，如果俾閒雜嘅聲響騷擾到，你哋擔當得起咩？你裝咩啊？如果唔係俾皇帝面，我早就打到你七毛八數。兩位總管，教訓得係，小店考慮唔周到，太慢咗貴客，請總管寬限半日，唔係一晚就得，小人一定連夜整改，務必令貴客滿意。係一晚，我等聽日辰時再嚟查驗。如果仲係唔妥，系統消耗聲望值，啟動2樓擴建權限嘅深度改造選項。我要帝王套房，聲望值減10，現有聲望40點。一晚之間的確用咗心，勉強配得上貴客身份，時辰差唔多啦。貴客午後就到，你好清準備宴席，唔好出錯。上邊呢位就係天下第一嘅掌櫃，久仰大名，在下姓趙，經城做買賣嘅。途經呢度聽聞，掌櫃嘅廚藝非凡，特嚟叨擾。呢個氣場，呢個排場，仲有身後嗰兩位公公嘅恭敬樣，唔知有冇帶帝王海來夾？趙老爺大家光臨小店蓬爵生輝宴席，已經準備妥當，請趙老爺入座。歡迎光臨，玉抱一錘，江山入座。有啲意思，趙老爺見笑一啲特色禮儀。見笑啦，唔幾好。開宴。開宴，掌櫃嘅唔介紹下，聞落就知絕非凡品啊！蒸羊羔、蒸紅掌、蒸鹿尾、燒花鴨、燒開雞、燒子鵝、老豬、老鴨醬、雞臘肉、鬆花、小肚腩肉、香腸呢啲今日都冇，今日俾你上嘅係以天地山海做食材核心調和，頂翳做烹飪，交易四海九州做風味導向，係為江山社稷宴。江山社稷宴，以天地山海做食材，有啲意思。玉塊一開，乾坤定好。我見到雪山草原仙水泉水雪山喺冰層夏季生長，山泉水天地岩石滴落雪山仙水順出冰晶長袍，手持碧綠嘅枝條。山泉水浸出嘅雪參，原味文火慢燉出嘅6根醇口，再添以清晨甘露嘅清潤3重滋味，層層相扣，既有山野嘅清冽之氣，又有食材嘅本真之鮮，更有烹飪者嘅匠心之韻，妙妙不可言。喂，好耐冇食得咁痛快啦！米為基，八珍共匯，精而合一，妙極呢，便係一碗蒜江山，浸就啲九州四海之民情風物，此飯之味，便係天下一家四海八方之味。老爺注意用詞露底啦！趙老爺呢度仲有驚喜，我原本以為呢啲飯菜已經係世間罕有，仲有極品。呢啲光芒係乜嘢？真係湯嚟嘅咩？呢個係乜嘢？我見到金光閃耀，係閃光燈，我加咗閃光燈。老爺呢樣嘢唔明用，老路先試下。讀你個糟老頭子！壞得好，又嚟呃人騙城。好一碗九州城岸燴菌湯，唔使繁複調味，僅以山泉水襯出9種菌菇，碗味恰如我九州大地，各有風情，具有渾然一體呢，係山河嘅滋味，亦係太平嘅底蘊。趙老爺仲有最後一道甜品，呢個都係閃光燈，我好似見到個男仔。你不聞大蘑菇煙，即搶核落日元，我取名天地同合營之料，合天地人和之願。呢味道好似春日江南嘅微風拂過鼻尖，恰如晨露滴落青草，第一層奶皮嘅綿密同第二層奶皮嘅輕薄兩種口感喺齒間交織，順住舌尖一路蔓延至四肢百骸。好一個江山社稷宴，幸而兼備，滋味無窮。更難得係呢份巧思同心意掌櫃嘅，你唔係喺度煮飯，你喺度畫畫，喺度寫詩，喺度治理一方山水啊！蕭老爺過獎啦，不過係啲香嘢粗食，承蒙唔嫌棄。掌櫃嘅，你間驛館生意咁紅火，來往賓客3教9流。我聽人閒談啊，你呢度唔單止可以品嘗美食，仲可以聽到啲朝野內外嘅風聲，甚至幫個官府破個案。
嚟到果然會問呢個情報線係雙刃劍啊！趙老爺名鑑小店，開門迎客，客人偶爾會講下見聞。至於幫手破案，純屬巧合係黃坤貪官，自己心虛露出馬腳，小人執到啲嘢，交俾錦衣衛。哦，咁你平時聽到有趣傳聞，點樣處置？會趙老爺，小人有個習慣，會記錄民生治安相關瑣碎消息。小人本來打算累積多啲，就呈俾有司衙門為朝廷添磚加瓦。至於其他閒談趣聞聽過，就算從來唔敢當真，更加唔敢外傳。好中意住喺江湖之遠，仲有報效之心，而且識分寸知進退掌櫃嘅。你唔單止餸菜煮得好，為人之道都幾通透，真係令我刮目相看。入邊嘅人聽住即刻滾出嚟，唔係嘅話，老子就一把火燒咗你間破役館。喂，都滾出嚟打劫，對打劫。小姐，你係掌櫃啊？知唔知得罪咗邊個？將值錢嘅嘢全部攞出嚟，唔係嘅話，今日就係你哋嘅死期。唔通係黃朗派嚟嘅？呢個唔知係打劫，係要將人全部殺晒啊！最煩你哋呢啲打劫嘅一啲技術含量都冇。邊個話我哋係？我哋就係打劫個廢話，少講咗人叫出嚟，否則唔好怪我哋唔客氣。啱啱好喺皇上面前，受操作系統召喚白虎。超後聲望5點召喚成功。哎呀！老虎呢間醫館仲養老虎，打盲咗你哋嘅狗眼。呢個係掌櫃嘅火焰神獸，識相嘅快啲滾，兄弟們，將呢班新仔收拾咗。呢隻豬已經走咗。驚擾趙老爺啦，幾個小毛賊已經處理咗。有趣，真係有趣。掌櫃，今日站微服出巡，嚟到呢度先試下你嘅江山社稷宴，再睇下你點樣智勇雙全退敵，真係驚喜連連。你間驛館嘅美食堪稱一絕應變能力，更加出中天下第一驛嘅名，實至名歸。參見陛下，萬歲萬萬歲！平身。掌櫃，你知唔知朕點解嚟呢度？普文愚鈍，只係知道盡力招待每一位客人。陛下天恩浩蕩，屈尊降貴，草民惶恐。不驕不躁。今日朕心甚悅，你有乜嘢心願？但話無妨，朕或者可以成全。回禀陛下，草民別無他求，只係希望能保住呢間驛館用心經營，為南來北往嘅人有啖熱飯能夠解乏，好似今日咁嘅安心之所。如果能夠用呢個微小嘅事業傳遞少少善意，草民就心滿意足。好，一個安心之所，居功不自傲，得勢不忘本。如果天下商賈乃至為官都能有你呢份初心同擔當，何愁我帝國不興，取不默離？傳朕旨意，由今日起特封制館，為皇家驛站隸屬禮部，享受朝廷俸祿，賜黃金百兩，以資嘉獎。願奕成。你叫乜嘢名？草民算第一名，第一名，哈哈，好名，就命你繼續掌管呢間皇家驛站，受正七品奕成銜，望你永葆初心，不負天下第一之名。丁，重大任務江山社稷宴完成，獎勵發放驛館，獲得超號聲望，宿主完美見識過嘅任何美食，包括其功能獲得官方身份正七品奕成。哦，天啊！睇見未？我哋而家係幫皇家驛站打工，正正經經食皇糧不得了，真係天下第一驛啦！第一名，恭喜晒，恭喜晒！陛下慧眼識珠，呢間驛館升格真係實至名歸。靚仔，做得靚，冇丟晒我哋陛下嘅面。以後老夫喺北境想食你呢碟爪子，就派人快馬加鞭嚟攞，掃記喺兵部頭上。陛下有口諭，驛館升級之後，常規接待任務自有禮部安排，你唔使太過擔心。但係逢年過節或者仲要外賓途經，仲要你多多關照，呢個係機會。若有邊個唔生性嘅，咁嚟呢間皇家驛館搞震，或者同鄉妒忌史官子，報我個名，我撐你，或者直接上奏俾陛下啦。多謝丞相大人、將軍大人厚愛，第一名一定盡心盡力，不負皇恩，不負兩位大人期望。從漏水嘅破驛館到天下第一嘅皇家驛館，呢一路好似發夢咁。不過呢個夢啱啱開始咋。皇家驛館嘅掌櫃聽落壓力更大，樂趣估計都更多。美食復刻，等我試下。復刻謝師傅嘅黃金開口笑。美食復刻功能啟動，聲望值減10。原來如此，不愧係超越四神海鮮八寶鎮雲包嘅絕頂包子。我嘅糧啊！我嘅個糧啊！都過嚟試下我新整嘅包子啊！掌櫃，呢個係包子啊！咦，呢個包子成精啊！嚇我一跳，點解仲會出聲嘅？呢個叫黃金開口笑。我哋都快啲試下啦！呢個包子咁濃郁多汁，但係食落去非常爽口，一啲都唔油膩啊！肉質同炸到香酥金黃嘅包子皮，真係堪稱絕配，前所未有嘅全新感受。呢個包子絕唔係得個樣包子，呢種風味既能夠慰藉口腹，又能舒緩心神，真係飲食中嘅佳品。呢下好啦，古今中外只有我想唔到，冇我做唔到。出我哋呢間皇家驛館嘅菜單，可以每日唔重複啦。第一名高薪挖咗3個老師傅，等佢哋學用標準化調料同部分復刻菜式。
掌櫃吳奕成大人，你啲手藝神乎其技，我哋呢世跟到你學直咗。以後唔好大人前大人後叫我做一哥。一哥，呢個味道我屋企啲生口都唔食，會有人食咩萬物都可做藥膳。一哥唔會呃我啩？第一，黃坤一案已經塵埃落定，嗰班山賊的確係黃朗雇請翻嚟嘅戶部侍郎黃朗，都已進入候審朝廷，追翻部分贓款，賑濟咗災民陛下同朝中各位大人對奕成而家應該稱呼你為第一奕成啦。沈大人過獎都分內事。明面授予你正七品奕成銜，掌管呢個皇家驛站響朝廷俸祿，暗地係北鎮撫司嘅密令。陛下特旨受理，謹依為總機虛銜列入正式編制，唔參與日常緝捕，但有權通過特殊渠道直接向陛下密報你認為重要嘅關乎社稷民生嘅見聞或線索。你之前嗰個情報策做得好好，獲得隱藏身份，錦衣衛總旗虛銜正七品，密切權聲望加20，解鎖新任務相關權限。恭喜從此，你就係陛下喺民間嘅一隻眼，亦係連接朝野嘅一道特殊橋梁。希望你慎用呢個權力，不忘初心。多謝陛下信任，多謝沈大人提點第一名，定當謹記。檢測到宿主已經完成初期積累，獲得官方認可同實質權利發佈長期主線任務逆路繁華。8大主線任務眼下起點，打造連接南北貫通西文化交流情報傳遞任務發佈階段，一喺1年內於京城至北京、京城至江南2條主要官道上各成功開設並運營至少1家分役新手任務。食材已經發放到灶台，請宿主按系統指引操作。每成功開設1家分役會，根據其運營情況，獎勵相應聲望。特殊人才食譜經營人博話區域交融終極獎勵。連鎖驛站從一間鋪到一帶一路，呢步跨得真係大資金可靠嘅人手。唔同地方嘅風俗人情，可能嘅地方勢力，阻礙問題一大堆。但係聽講就令人熱血沸騰啊，先配得上天下第一嘅名頭。好香嘅味道，同我哋喺路上聞到嘅都唔一樣。呢度係乜嘢地方？公主殿下睇招牌，似乎係中原皇帝分封嘅皇家驛站哦。皇家驛站咁就係有好嘢食嘅地方啦。行咗咁耐，啱啱肚餓，我哋入去睇下。異域來客，而且係位貴人，睇嚟呢個逆路繁華嘅第一位特殊客人已經上門啦。掌櫃，聽講你哋呢度有一台連中原皇帝都讚不絕口嘅宴席，叫江山社稷宴。公主殿下消息靈通確，有此事。不過宴席材料珍稀，需要準備時間。而家可以提供幾道食材普通嘅佳肴，雖然食材普通，但係味道都係絕頂。唔知公主殿下意下如何？絕頂味道，聽落幾有趣。咁就請掌櫃等我見識下，就要最拿手嗰幾道。好，今次試下藥王嘅料理系統，換取藥性牌烤肉同變身蛋拌飯，以兌換聲望值減10，現有聲望值145。原來係咁，真係邪惡啊藥王！啊！呢種霸道嘅感覺，好似一股難以言喻嘅灼熱香氣，帶住生命力，從舌尖串上鼻腔，順住喉嚨一路蔓延，由上到下，從內到外，渾身上下嘅血液好似被點燃精準咁撞擊每一個塵肺嘅味蕾。公主殿下，公主殿下，我冇事。只係太好食，係享受美食嘅衝擊，從未諗過風味嘅碰撞竟然可以達到如此境界。呢件更似一件充滿魔力嘅藝術品，嗰獨特嘅味道就好似俾人落咗魔法，每一啖都帶住令人沉醉嘅力量。比起我哋國家嘅宮廷入邊啲追求精緻擺盤，但係味同嚼蠟嘅菜肴，淨係靠風味就能夠帶嚟咁震撼嘅體驗。你果然係連皇帝都讚不絕口嘅大師。公主殿下過獎啦，請繼續品嘗，呢個都係絕頂美食，見證奇蹟嘅時刻。呢個係陽光嘅感覺，溫暖又治愈，好輕鬆嘅感覺。我好似漂浮喺雲端，享受緊陽光嘅溫暖，唔使在意身份，唔使在意端莊嘅姿態，唔使在意華麗嘅裝飾，好似喺阿媽嘅懷抱咁安心着意。呢個一定係魔法，每一啖都令人倍感幸福。最簡單嘅食材，創造出咗最極致嘅體驗。呢種唔加修飾嘅美味，先至係真正打動人心嘅美食。能夠品嘗到佢，係我今次旅程最大嘅幸運。殿下，咁樣唔符合禮儀啊！如果俾娘娘知道，殿下又要俾人鬧啦。佢仲可以飛過嚟咩？掌櫃㗎，你嘅手藝比我皇宮嘅御廚仲要犀利，唔係犀利好多。我叫阿伊莎，係流浪過嚟朝貢同拜訪嘅使者，因為睇風景嘅使團可以喺呢度。你咁樣嘅大師，我咁樣嘅大師，好似我咁樣嘅大師，飲酒一定好犀利滿滿，飲一大啖翻江倒海。原來係流浪國使者公主殿下駕臨小店榮幸之至，殿下遠道而嚟，諗住對中原飲食好奇。其實中原美食大餐更可以同西域口味巧妙融合，創造出意想不到嘅味道。點樣融合？請公主殿下等一陣先。好清新嘅味道，好似有一股強烈嘅衝擊波，席捲全身酥脆嘅豬肉嫩雜鵝肝同柔軟甜潤嘅吐司喺口腔入面碰撞，3種截然不同嘅口感，形成絕妙嘅3重奏芡汁，驅散鵝肝嘅濃郁脂肪味，令到每一絲滋味都變得鮮活起嚟。阿伊莎用石臼研磨羅勒同松子鵝肝喺煎鍋入面跳舞，菠蘿喺陽光下歌唱，我真係好佩服朋友。
你可以嘗試講我哋嘅語言，我好開心。我哋使團過幾日就會路過呢一度，我會建議喺呢度休息。你要做好準備㗎，成功接待並贏得異域使節樓蘭公主阿伊莎嘅高度好感解鎖外交專屬分類，可額外提升異域賓客好感度，並有紀律獲得特殊回禮獎勵多國語言翻譯手冊。西域使團官方接待點有效期，至使團離境升王加50。一哥，嗰位異域公主氣質不凡，所講嘅事似乎都唔簡單遊玩。我頭先喺翰林院聽到風聲西域樓蘭國派遣使團前嚟朝貢，似乎仲有聯姻之意。計日子呢幾日都應該到呢一帶。第一城禮部緊急公問，西域樓蘭國使團已經300里外嘅遠程陛下有旨，使團後續行程之食宿接待，特命你所屬天下第一皇家驛站全力協辦，務必彰顯我朝天國邦之禮儀同富足。所需一應物資，人手可憑呢份公文向地方官府調配使團，預計3日後抵達你處家部委接待西域使團。驛站嚟得啱好，阿大通知所有人緊急會議，我哋有貴客要接待呢，唔係一位，係成個使團係。一哥，使團人數眾多，規格極高，我哋役管雖好，但規模始終有限，而且從未接到過咁正式嘅外交使團，時間亦都只有3日。呢塊肉仲可以，呢味粉色就好似唔啱。一哥呢批新送嚟嘅麵粉，仔細睇落攬咗少少，劣質虎皮同雜質雖然唔多，但如果用嚟整精細麵點，恐怕會影響口感同賣相。送嚟嘅伙計話係城東王記糧行嘅，但係老夫記得我哋一向訂開係城西李記嘅貨。王記黃懷安佢個遠房親戚開嘅鋪頭，食材檢測聲望值減1，參雜咗大約5%。陳化虎皮同未知澱粉類雜質，果然係佢。黃懷安以前就妒忌我哋生意好，而家更加眼紅呢個皇家驛站嘅名頭，想喺外史面前俾我難堪系統記錄證據，保存檢測報告。孫先生呢袋麵粉單獨放唔好用，其他嘅食材都仔細檢查。另外，阿大你去李記糧行親自盯實，重新買一批上等嘅麵粉同糧油翻嚟加倍，分量要快。係，一哥黃懷安你想玩我就陪你玩大佢啦。喲，第一，奕成好忙喎，聽講話你呢度要接待西域貴客，真係風光無限啊！小弟專程嚟觀摩學習，順便睇下有乜嘢可以幫到手。畢竟都係同僚嘛，原來係黃奕成稀客。呢啲麵粉睇落唔錯喎，第一，奕成用嘅都係好料。不過我聽聞最近市面上有啲奸商以次充好專呃，你哋呢啲急於採購嘅第一奕成要小心啲，唔好俾人呃咗。搞衰貴客嘅胃口係小事，搞衰朝廷就大件事。哇，哎呀，黃奕成提醒得啱，你咁樣講，我真係覺得呢批麵粉有啲唔妥。啱我最近得到個驗量秘方，簡單易做，不如請黃奕成一齊睇下呢啲麵粉同埋立法落水應該立塊散開，水色少少早，但係清澈劣質溝假嘅粉就會結塊層得慢，而且水色唔正常。呢個可能只係少少陳量都算正常，唔止咁。根據更精密嘅查驗，呢啲粉入邊溝咗陳化虎皮同不明雜質，長期食傷身體來源就係城東王記糧行黃奕成。你屋企嘅鋪頭似乎要好好整頓下。你亂咁污蔑人，邊個知你嗰啲驗量秘法係真定假？真假一試就知。阿大用呢2種麵粉分別煎2塊最簡單嘅餅出嚟呢，請黃一成同各位鄉親品嘗呢啲劣質麵粉，傷身但係雜少少冇問題嘅。黃奕成，請你唔係怕我俾人呃咩？你親自試下呢個坑有幾深。黃奕成味道點樣？聲望加30，目前200點監察完室內基礎競爭問題，可以直接上報兵部同禮部。大家都睇到啦，經營驛站誠信為本，食材安全更加係重中之重。以後採購要嚴格查驗，繼續做嘢。係一個好掌櫃嘅樓。呢個就係我哋大明第一驛站啊！哇，咁大嘅場面啊！呢個要花幾多錢啊？呢個要動用幾多人手物力啊？唔得了啊！真係天下第一驛站啊！我哋呢個驛站將來係要接待天下嘅文人墨客。尊敬嘅奕成大人，多謝貴國陛下嘅盛情安排同埋貴館嘅悉心準備。阿伊莎殿下對貴館美食讚不絕口，令我哋期待咗好耐。長老客氣貴使，遠道而嚟一路辛苦，小店已經略備薄酒小菜，為各位接風洗塵，請各位遠道而來。下官有幸接待各位外賓開宴。而家同各位介紹，本次宴席有蒸羊羔、蒸熊掌、蒸鹿尾、燒花鴨、燒栽雞、燒子鵝、老豬老鴨、釀雞臘肉、鬆花、小肚朗肉、香腸、什錦酥盤、分雞、白肚清蒸、八寶粥、江米釀鴨子好。見笑啦，請長老試試下官嘅手藝。長老快啲試試，絕對比宮廷嘅美食好食。點樣？長老係咪好似加咗魔法咁？酸奶雪球嘅綿密同奶酪脆片嘅酥脆，形成絕妙反差。醃製嘅青瓜清香瞬間中和咗奶酪嘅鹹醇，青瓜同鹹醇喺口腔交織，我好似親歷咗一場由東方到地中海沿岸嘅風味旅程。妙哉呢個方中嘅味藏住東方嘅精巧原理之香，透出西方嘅醇厚，就好似絲路之上東西方文明嘅相遇相融。一條雞卷，一塊奶酪塔，竟然可以嘗出絲路萬里嘅風情，天下第一名副其實。
系統提示：檢測到低強度加密信息流來源使團成員集細則南國內容片段，接獲翻譯中傳遞方式，疑似利用餐具輕微黑控節奏編碼。果然有內情，應該唔係針對我哋，係佢哋自己內部嘅鬥爭系統持續監測。呢條加密令完整記錄內進行破譯分析，比主菜緊張好多㗎啦。呢班人食個飯都唔安生。沈煉啊，沈煉呢啲情報費要加錢。晚宴喺熱烈友好嘅氣氛中圓滿落幕。隨後使團成員喺引導下前往客房休息。沈大人，呢個係今日宴席期間使團內部傳遞嘅密信，內容似乎係關於麥罕長老嘅態度，以及佢哋喺京城嘅聯絡時機。我睇似係佢哋國內唔同派系喺度較勁。你處理得非常好，沉着冷靜，冇打草驚蛇，全靠大人教誨。呢份情報嘅價值遠遠超過一餐宴會，我會即刻上報陛下嗰度，都會有封賞落嚟。此外，為防萬一，亦都為咗保護你呢度唔出意外，我會留低2個兄弟扮成雜役喺驛館裏邊暗中留意，若有異常，佢哋會保護你哋並通知我。多謝沈大人。陛下有旨聞天下第一皇家驛站接待西域使團禮儀周全，牙韻精美，深得使團讚譽，彰顯我朝氣象，暗心甚悅。特賞賜預製遼金餐具1套共斷20匹，以示嘉獎。抗議等再接再厲，永固邦誼。日神閣下，多謝你嘅盛情，款待你呢度嘅美食同善意，將會係我哋此行最美好嘅記憶之一。願兩國友誼好似呢啲美食嘅滋味一樣長久流傳。掌櫃㗎，等我從京城翻嚟，仲要嚟食你嘅融合菜。呢團接待圓滿成功，陛下嘉獎聲望，正龍係時候邁出一路繁華第一步啦。正係如此，綜合考量，江南樞紐、揚州水陸通渠商，賈雲集文人匯水，係我哋嘅首選。揚州富庶飲食文化，亦都同北方迥異，係個好舞台，確實係最佳選。一個你話去邊就去邊，我哋而家有經驗啦。第一神，恭喜揚州之行，呢個係揚州錦衣衛百戶所嘅一點本地風土人情簡報，或者對你有用。揚州驛站啱啱會水有啲深，領頭嘅係迎客役嘅趙富貴，呢個人同揚州知府有啲沾親帶故。多謝沈大人提醒，我自有分寸。揚州我哋嚟啦！一哥簡慕話：呢個揚州驛館水好深㗎，怕咩邊個嚟搞事，我哋就打佢。我哋而家係皇家驛站嘅人，記住，我哋係嚟做生意㗎，唔係嚟打交嘅先禮後兵。不過如果有人將塊面送過嚟，我哋都唔可以唔打。哎呀！呢位想必就係名震京城嘅天下第一驛丞嘛，久仰！喺下趙富貴，而家係揚州驛館安會會長。聽聞驛丞大人要嚟揚州開設分驛特備薄酒，為大人接風洗塵。趙驛丞太客氣啦，初來乍到，仲望會長多多關照。好說，來人上座。今日呢個宴，一係為第一驛丞接風，二來我哋揚州同行都想見識皇家驛站嘅風采聽聞。一神大人廚藝通神，不如我哋以廚會友助興。呢組下馬威。好，以廚會友有趣，唔知趙驛丞想點比法？呢位係我哋揚州刀工第一嘅劉師傅，人稱劉一刀第一關。我哋就俾最基礎嘅刀工要求，係將一塊嫩豆腐切成細絲，要穿得過繡花針，個窿仲要不斷。真係神乎其技，不愧係劉一刀。呢個刀工冇幾十年火候練唔出嚟。驛丞大人，請。穿針太麻煩啦，系統復刻文思豆腐極致版法師豆腐，聲望繁無。穿針太麻煩啦，系統升級文思豆腐極致版法師豆腐，聲望減5。呢個唔可能啊！豆腐點解切到咁幼細唔散？呢個已經唔係人力做到噶。好刀工。第一關驛丞大人贏，第二關俾火候煮雞蛋，要蛋黃全熟，凝固而蛋白，必須保持半流動嘅溏心狀態。實行一炷香開始。70攝氏度，神奇啦！蛋白好似肉咁啦，蛋黃好似糕，呢個火候控制已經出神入化。前兩關驛丞大人技高一籌，最後一關俾創新，先用最普通最平嘅食材白菜、老母雞鹽整出能夠令我哋心服口服嘅絕世美味。如果做到，我趙富貴心服口服揚州分驛，我迎客亦全力支持。趙一神，你確定就用呢3樣？好，俾我個試題，一間正室。系統兌換開水白菜嘅食譜。鑒於宿主最近一段時間嘅優秀表現，特免去今次兌換所需嘅聲望值，獎勵已發放。
清。就係呢一碗滾水泡白菜，奕成大人，呢個就係你嘅絕世美味，未免太兒戲啦啩？請會長試一啖先。本來以為只係一碗，評價無奇嘅清水煮白菜，入口瞬間結結回，湯色清澈無味覺，不但菜心軟軟，清甜湯底，鮮順口中，有情拿住咗，就插死你，喺時情慢慢散開，冇時候有你，真正體會到咩叫大味。暫時揀完啦，呢個就係定金豬味啊！呢個真係只用白菜、母雞同鹽做出嚟噶。如假包換呢道菜叫開水白菜，看似至簡，實則至繁。眾所周知，高端嘅食材往往只需要最簡單嘅烹飪方式，反之，簡單嘅食材經過繁複嘅烹飪，一樣可以好美味。服咗趙某，徹底服咗奕成大人，廚藝以樽化境，堪稱食神之詞。係趙某有眼無珠，多有得罪。從今以後，揚州分翼，我必定全力支持。聽日趙某喺最先樓重開盛宴，宴請全城有頭有面嘅人物，為奕成大人證明。搞咩啊？你老爺，話老爺係你，第一奕成，一定係你，因為日頭比試對我懷恨在心，喺呢個宴酒菜入邊落咗毒，你想毒死我，毒死所有唔支持你嘅人，你好狠心啊！趙奕成，飯可以亂食，話唔可以亂講。接到舉報，呢度有人落毒謀害鄉紳，所有人唔准喐。第一，奕成，請你勤我哋行一趟，協助調查。想喺我揚州地盤開義門下世啦！原來喺呢度等我好一個連環頭。皇家奕成添敢落毒，等住斬頭啊你！係咪我落嘅毒？好快會知，麻煩通知我嘅隨行郎中孫繼仁，叫佢去查驗嗰3位死者嘅屍身，就話死者家族要求。你算老幾，仲指揮起我嚟？少少辛苦錢，只係全句話唔係難㗎。好啦，睇你都係個明白人話，我可以傳到，但個孫郎中見唔見到屍體，我可管唔到。傳到就得，多謝。記住，虎牙種地，下人免入。兩位差爺，老朝孫繼仁係天下第一皇家驛站嘅隨行醫師，受3位王者家屬所託，前嚟查驗死因，望行個方便。家屬李王張家早就放咗話要嚴懲兇手，邊個請你個兇手嘅同伙嚟驗屍？快啲滾！兩位爺行個方便，我哋日神大人係冤枉嘅，驗一驗都好，還我哋清白，係咪？就一眼，絕對唔多事。快啲就伴住香，唔好俾人見到。面色青黑口，有白沫，看似中毒，但係瞳孔未散，肢體微僵，血脈雖緩，卻未絕。呢個唔似係真死，反倒似係某種藥物導致嘅深度龜西假死。孫先生，快啲嚟人啦！青天大老爺要為我哋當家作主啊！就係呢個惡賊下毒害人啊！知府大人，人證物證俱在報頭，喺第一二城嘅住處發現同3位死者相同嘅毒藥，唔係佢第一城下毒，仲會係邊個？此人用心歹毒，藐視王法，必須嚴懲。驗犯第1名，你仲有咩說話？大人，草民冤枉，草民要求親自查驗3位死者嘅屍身。大人，不可佢係兇手，豈能再碰受害者遺體？第1名。你非要唔好作，有何資格驗屍？草民並非唔作，但略通醫術，況且草民有一獨門方法，可以讓死者開口講出真正嘅死因同兇手。叫死人開口，真係荒唐！唔通係咩妖術？若果草民做唔到，情願認罪伏法；但若果草民做到咗，請大人還草民清白，並嚴懲真兇。你此言當真？好，本官就俾你個機會。來人，將3具屍身抬上堂嚟。大人，請允許下官攞1碗清水、1塊豆腐。呈上嚟。天網恢恢，疏而不漏。李老爺，若果你真係冤死，就請食咗呢塊還魂豆腐，話俾眾人知真相。得啦，唔好扮嘢啦。
我話我全部講係趙富貴，係趙富貴俾咗我哋每人1000兩銀，叫我哋炸死無憾第一翼城。佢話事成之後會俾每人2000兩，仲會將翼城嘅產業分俾我哋。我貪心，我該死啊！你血口噴人，你中咗妖術，知府大人呢個係妖術，快啲捉住呢個妖人！老爺，唔係我，大人，趙老爺大人，趙富貴大人，就係佢，就係佢。知府大人，呢個係妖術，快啲捉住呢個妖人！雕工，我哋招咗，大膽刁民，竟然喺公堂之上用妖術操控屍體，擾亂視聽，誣陷兩物內人，將呢個妖人同我攞低，攞查！知府大人，呢單案證據確鑿，3個人親口招供，何來妖術大人係咪想徇私枉法，包庇真兇啊？本官睇得清清楚楚，係你用嗰啲妖異豆腐控制咗3個人嘅心神，佢哋嘅說話點算數？趙翼成係本地良善，點會做呢啲事？分明係你呢個妖人教禍。對，知府大人明鑑，就係妖術，快啲捉起佢！揚州知府你好大嘅官威啊！敢依位，陛下口諭，天下第一皇家驛站翼城第1名，奉旨喺揚州開設分翼沿途州府，要全力配合，不得阻撓。今查趙富貴涉嫌勾結官府蒙面，命官立即索拿，徹查揚州知府，暫行羈押，聽候發落。完咗，完全完咗。第2億成受經啦。你哋唔可以捉我上面有人父母侍郎黃老王大人，係黃老王大人叫我咁做嘅，佢叫我想辦法整垮天下第一翼，唔可以俾驛站網絡建立起嚟。我仲有佢親筆寫嘅密信。黃朗又係佢好好，趙富貴，你呢份大禮，本官收咗。多謝沈大人及時趕到。陛下一直關注呢件事，黃朗嘅事仲未完，你要小心。盜物資係假嘅，咁以為都係假冒嘅，佢哋係第1名嘅同黨，想搶走囚犯，嚟人將呢班亂黨賊子格殺勿論，保護本官。喐手保護大人。咩人？咁以為喺呢度，你哋呢班衙役竟然敢抗旨圍攻欽差，係想造反啊！沈年，你夠膽喺公堂之上對本官唔敬，反咗啦，全部都反咗啦！冒充欽差，假傳聖旨，圍攻府衙，同本官調集成抗英。大人饒命！本官做官20年，竟然衰喺一個小小翼城手上，算啦。諗住死咗，就算冇咁容易，你嘅事未完。帶佢落去。仲唔講咩？同我手。大人有發現。江南知處局呢啲係宮裏採辦，歸內務府轄管一個細細嘅揚州知府，竟然可以伸手到呢度分支咁犀利，背後牽扯嘅恐怕唔止一個黃朗呢件事，牽連好廣已經超出揚州範圍。我會即刻稟明陛下。第一層，你喺揚州立下大功分宜嘅事，照常進行，務必小心。江南製造局呢水果然越嚟越深開個驛站，點解覺得好似捅咗馬蜂洞？揚州運河碼頭，天下第一驛站喎！曹公公駕臨揚州，下官有失遠迎。免啦，咁家奉旨巡查江南貢品事宜，路過揚州，聽聞呢度新開咗間皇家驛站，分號特登嚟睇下。呢位就係大名鼎鼎嘅第一翼城吧？下官第1名見過曹公公。果然一表人才，第一義臣嚟到揚州就辦咗件大案，連監家喺京城都聽聞過。今日正好，暫家喺官船上準備咗台便飯。第一翼城卿大人上面一齊飲杯，都好等監家見識，能夠俾陛下親封天下第一嘅義稱係何等人物？你咗黃水流俾雞拜年。曹公公盛情，下官豈敢推辭。第一翼城請，呢啲都係我哋從京城帶嚟嘅廚師，用江南最新鮮嘅食材整嘅翅。系統檢測到酒液裏面含有微量毒藥，服用後3日之內精神恍惚，容易俾人控制。好酒，
蒸亨魚魚西位，搽咗斷腸草汁，化毒好慢。好嘢！蟹粉獅子頭肉餡炒緊，溝入換心菇粉，治患。應該擺鴻門宴加毒藥大全呢個死太監，自己點解冇事？肯定提前食咗解毒丹啊！呢個係人間滋味啊！第一，奕成，我聽講你喺知府書房揾到啲嘢。公公係指有啲嘢知道得太多，對你冇好處。江南嘅水好深，唔係你一個小小奕成可以撈嘅。安心開你嘅驛站，我可以保你平安，甚至令你呢個驛站成為江南織造局嘅指定接待點，財源滾滾。呢個公公係要關照下官嘅生意，下官感激不盡。當初我睇你係敬酒唔飲，飲罰酒，時辰差唔多啦。你覺得身體有冇乜嘢唔妥你呢？你喺菜裏邊落毒，而家知驚啦！我即遲咗呢張台上面每一道菜都加咗啲佐料，冇我嘅獨門解毒藥，3日之內你就會腸穿肚爛或者癲死。而家將賬本同你知道嘅一切講出嚟，我心情好想你一粒解藥。發生咩事啊？你俾咗我食咩嘢？陶公公覺得點啊？係咪覺得睇嘢有啲重影？個腦好似有好多人喺度講嘢。公公，你係咪覺得個肚開始絞痛？心慌慌，成身發冷，仲見到好多小人喺度跳舞解藥，俾我解藥，我咩都俾你。解藥我有，但公公你要先話俾我知，江南呢潭水到底有幾深？講我講江南、江陵、蘇州、杭州、揚州織造局鹽道財運大細官員都係一條線嘅，每年淨係經過織造局手嘅就唔少過100萬營白銀，鹽稅、絲綢，仲有以火耗損、耗名而克扣嘅賑災款更多。我只係其中一環，上面仲有。上面係邊個？宮裏邊位？定係邊位部堂大人？暫時留呢條命。公公醒咗，頭先你講嘅嘢我都記低咗，而家麻煩你親筆寫低話江壓唔係你知後果噶。每年超過100萬兩白銀嘅貪腐網呢個消息遞上去京城，恐怕又要掀起腥風血雨啦。我呢一箭真係開到邊度，雷就炸到邊度。一哥，呢件事恐怕難以善了。怕咩嘢？我哋背後企住陛下再講啦。一哥，我開咗掛噶。各位入邊，請天下第一益揚州分號。丁字到。奉天承運，皇帝詔曰：查江南、江陵、蘇州、杭州、揚州等處製造鹽曹相關官員共計132人，結黨營私貪墨國帑，證據確鑿，罪無可赦。天下第一皇家驛站驛成第一名擁查揚州巨貪特次官田伯某黃金1000兩，升正6品江南驛站總調度長，江南義務監察，要事執奏，恪盡職守，勿負朕望欽此。臣第一名領旨，謝恩王萬歲萬歲萬萬歲！聲望大幅提升，獲得官方身份，正6品江南驛站總調度獎勵驛站網絡管理權限，可查看江南各驛站基礎狀態，加緊急徵調令，可臨時徵調附近驛站資源。諸位同喜同喜，哈哈哈！高升係陛下隆恩，更加係責任。日後江南驛站事務，仲需各位鼎力效助。好，總調度大人唔好咧，江南發大水啦，河堤冚晒10幾個縣俾水浸咗。幾十萬災民冇地方去，正喺度向揚州呢邊走。有消息傳，糧倉已經被前任知府賣晒。你話咩話？糧倉係空嘅？係嘅，府庫嘅官吏都走晒，剩低嘅人講賬上嘅糧食早喺半年前就被上任知府以舊糧換新糧嘅名目倒賣咗出去，而家倉庫連老鼠都冇啊！幾十萬災民冇糧食，呢個要出大亂子啊！總調度大人，呢個我哋需要翻府衙查看情況先告辭啦。發生咩事？老張，你哋呢係去邊度官府？冇設竹棚咩？大人，城外竹棚3日冇開火啦，我個孫就快餓死啦。好燙，系統檢測，檢測到傳染病早期症狀，建議隔離藥物治療。趙大人，城外災民聚集，已經有疫病徵兆，懇請大人盡快開關倉，重設隔離區，分發藥物。疫城。咁本官份內只有安排試試廚娘啱啱學嘅點心。大人，疫病如火啊，係但唔得，若果蔓延開嚟，
你喺度教本官做嘢，本官話咗自有安排，退下。一站落去就知分曉。一哥係傷寒。一哥出大事啦！我暗中查咗張朝廷撥落嚟嘅賑災款，俾趙文遠嗰個狗官攞走咗。邊個咯？冇實佢。一哥唔好啦，門口又嚟咗10幾個，倒下嘅話係食咗官倉發嘅飯梅粥，又嘔又傾。衰狼叔，快啲一齊去睇下點回事。一哥，剩低嘅藥材最多頂得2日，而且一定要將病患同健康嘅災民隔開，否則系統有冇可以用普通食材整嘅，可以防疫或者緩解病情嘅食譜系統推薦對回？千煙藥膳粥譜用大米、生姜、綠豆、金銀花等普通食材，通過特殊配比同熬煮手法，製成有清熱解毒、輔助防疫效果嘅藥粥，聲望減5。食物品已發放到倉庫。張生，撐住，我有辦法啦！阿大，救人嘅事，我哋一定會盡心盡力。阿大，即刻將倉庫入邊所有米同豆搬出嚟，再整10口大鍋，我哋煲粥。本集賑濟免費派發清瘟防疫藥粥，病患優先，每日限量供應。嚟，全部都同我閃開！第一，翼成，你夠膽大邊個准你私自設竹棚，非法賑濟，你係擾亂官府賑災秩序，非法聚會，食死人，你擔唔擔得起？本官乃陛下親自封賜天下第一皇家驛站，翼城兼江南驛站總調度盡得，當面見到災民疾苦，疫病將起，施藥救人，穩定民心，正係本官職責所在，何來私設擾亂之處？如今呢個世道，我哋有啖食都好唔錯，點解連咁都要阻攔？我睇呢個竹棚呢，就係個把持，施藥救人，穩定民心，正係本官職責所在。呢個清瘟藥粥用大米、綠豆藥材，精心熬製清熱解毒，可防疫病。本官以身試藥，各位鄉親大可放心食用。你第一翼成係好人，青天大老爺，青天大老爺。大人，佢哋嚟咗。等佢治，等佢使勁治，治嘅人越多越好。只要死幾個人，呢個防疫有功，我就變成庸醫害命，激起民變，好戲開場啦。趙大人災民入城。慢啲，唔好拉車。好啦，二哥，多謝大人神啦，真係神啦！飲咗呢碗粥肚唔痛啦，成身都有力啦，就係咯。第一二成就係活菩薩啦。一哥唔可以再咁落去啦，倉庫入面最後嗰啲糧食，最多再撐半日。我哋驛站自己嘅存糧都快見底啦。我去搵一趟知府。第一，亦誠心喺百姓，仲親力親為施粥防疫，真係功德無量啊！本官睇住心裏好安慰。咁樣啦，都唔可以俾你一個人頂住官府撥俾你500石糧食，都係由你繼續主持施粥同朝為官，為官都幫朝廷分分憂。大臣體恤下屬，下官感激不盡。只係既然官府有糧，點解唔開粥棚，反而要託付俾下官？唉，實不相瞞，衙役人手實在唔夠用，都派去維持城裏秩序，防住流民搞事。況且翼成你啲藥粥效果咁好，老百姓都信你，由你嚟主持，但唔係事半功倍咩？呢隻老狐狸肯定冇好嘢。既然大人咁信任下官，願意盡力而為，只係
指係乜嘢？怕糧食喺運送途中有損耗，或者俾小人睇上呢500石糧食，要由下官親自派人從官倉直接運到驛站。好，就照你講嘅辦。本官即刻批條旨。就咁多500石，你哋自己點清楚？趙大人吩咐咗俾你哋自己搬。唔啱，呢啲糧太新太乾淨啦，冇啲陳糧嘅味，唔似係賑災倉嘅糧，同啱啱從江南糧倉調過嚟嘅新度好似。視覺分析表層係新糧厚度大約3寸，下層檢測到大量倉底陳糧，有發毛嘅跡象，警告黃菌霉素超標，唔可以食。黃菌霉素對肝臟組織有破壞作用，嚴重嘅時候可以導致肝癌甚至死亡。呢隻老狐狸真係自己玩死。呢啲糧成色唔錯，兄弟們喐手小心啲，搬上面呢層好嘅。發霉得咁犀利，呢啲糧如果食咗輕嘅，又膠又嘔，重嘅直接中毒死咗噶。趙文遠呢個狗官係想借刀殺人。一哥查到咗趙文遠嗰個喺城西開糧行嘅舅仔，最近生意好火，專做翻新生意，將官倉裏邊受潮發毛嘅陳糧表面篩一層新糧冚住，當好糧賣俾糧商，要唔就充當賑災糧。呢啲糧嚟得啱好，一哥，你係嬲到傻咗？呢個係毒糧嚟噶。孫先生、張兄，你哋話如果俾呢啲毒糧自己開口講嘢，指認佢嘅主人會點樣？咩話？毒糧自己開口講嘢啊？呢個嘢有咩用？睇好啦。呢個係碰到梅毒就會變色。我叫佢做梅積現形此梅，變越嚴重，顏色變得越深越快。呢個法子妙就妙，但係一哥呢樣嘢從來冇人見過趙文遠。如果抵賴反咬，你偽造證物，所以啊，我哋要一個公開驗證嘅機會，仲有一個佢冇得抵賴嘅對比樣本。大人嚟咗。呢個狗官又係咁大陣仗過嚟做咩啊？第一，翼城本官接到密報話，你借住施粥嘅名義喺粥入邊加咗不明藥物，想控制災民，圖謀不軌。你有冇說話講？大人講呢句說話有冇證據？嚟日將呢鍋粥，仲有驛站所有嘅糧食全部封存起嚟，查驗等等。大人話我嘅粥有問題，咁我就要問下官倉發放嘅賑災糧，大人查驗過未？官糧當然冇問題。咁啱下官最近偶然得到個古方可以檢驗糧食裏邊嘅霉變之毒。呢張紙一碰到梅毒就會變藍，各位鄉親，為咗證明我嘅清白，而令大家食得放心，今日我哋就當場驗一驗，究竟係驛站嘅粥有問題，定係官倉嘅糧有問題？得啦。請大家睇清楚，呢張紙本來係冇顏色嘅。逃出嚟！各位請睇官倉發放嘅賑災糧，先至係發毛嘅毒糧。食咗輕則生病，重則冇命。我驛站施嘅藥粥，用嘅都係自己買嘅乾淨糧食同藥材，就係為咗化解呢個毒，防治疫病。狗官竟然用毒糧害我哋，還我哋糧食，還我哋糧食！誣陷啊！呢個係誣陷，嗰張紙肯定有問題，係你做咗手腳。紙有問題咁簡單？呢個係官倉冇毒嘅好糧鵝嘅粥，大人既然堅信官糧冇問題，不如當眾飲一碗都好安大家嘅心。我唔飲。大人唔敢飲，下官敢。我嘅藥粥冇毒，官倉啲糧粥，大人你真係唔試下。呢邊個等住啊！呢邊個等住啊！阿狗。書生，唔好啦，啲水好似唔妥。
睇瀉藥，有人喺井度落咗瀉藥。老爺發生咩事啊？呢個井俾人落咗瀉藥。咩話？怪唔得有人又嘔又咳，即刻封井掛警示牌，所有人都唔准再飲呢個井嘅水。啟用後院個口後備嘅細井。係一個麻煩嘅係，由尋晚到今朝早，已經有唔少早去打水嘅役卒同災民飲咗呢個井嘅水啦，先至幫病咗嘅災民施針配藥。我去拎藥箱煲藥。將我煲好嘅藥拎過嚟。搞咩啊呢個？點解突然咁多人討交？我見到朝早驛站嘅井未封咗，話啲水有毒，肯定係驛站嘅井水有毒，係第一翼城俾我哋落嘅毒，佢想害死我哋。大家稍安勿躁，唔使擔心，我會俾大家一個合理嘅解釋。走！嚟人，將呢個投毒害民嘅第一翼城俾本官捉起。查封驛站呢度所有人，全部押起晒等候審問。趙大人，等陣案情仲未查清楚，就憑呢幾個流言蜚語，就直接拉人朝廷命官查封皇家驛站，呢個唔合規矩。張通判，你係要包庇疑犯？井水有毒，咁多人中毒，全部都係喺驛站入邊發生第一城，嫌疑最大。本官依法拉人，有咩唔得嘅？行開！疑犯第一名，你身為御史，竟然喺井度落藥，害到幾十個百姓中毒，你知唔知罪？大人。下官無罪，睇嚟你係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啊！大證人，全證人黃三喺隔籬茶攤嘅黃三，將你尋晚見到嘅老老實實講出嚟。係，我尋晚之時左右起身去廁所，透過窗戶睇見到驛站西院水井旁邊有個人影鬼鬼祟祟咁樣向井度倒咗啲嘢，睇個身形好似係第一翼城。真噶，人證都喺晒度啦，你仲有咩好講？黃老闆，你話你係尋晚子時喺自己屋企透過窗戶見到嘅？係噶，你嘅茶攤喺驛站東邊，中間隔咗一條巷驛站西院嘅水井喺驛站最西邊，由你屋企2樓東窗到我哋驛站西院水井，中間隔住我哋驛站嘅主樓後院圍牆，直線距離都超過20丈，重有2堵高牆擋住。黃老闆好眼力啊，竟然可以透過牆親眼見到。我覺得可能係睇錯方位啦，方位或者可以睇錯。咁我再問你，尋晚此時揚州城正喺度落緊傾盆大雨，伸手唔見五指。我哋驛站所有門窗因為打風落雨，都一得嚴嚴實實。你又係點透過咁大嘅雨幕睇清20丈外後面井邊嘅人影啊？都可以認得出啦，係下官嘅。難道黃老闆生咗一雙可以睇穿牆壁、穿透雨夜嘅神眼？公堂之上，容得你巧言詭辯，人證或者記唔清啦。不過井水有毒，咁多人中毒係實打實嘅，呢個你又點解釋？下官請師傅大人同各位鄉親到驛站水井邊一探究竟。你話你冇落毒，咁點解要封井？分明係做賊心虛。封井係為咗唔俾更多人誤飲有毒嘅水。既然大人唔信我哋，當場驗毒就得。攞銀針嚟係。大家都睇好啦，銀針冇變，黑酒水根本冇毒。第一翼城，你仲有咩好講？真係冇毒。大人赦藥，呢種毒本來就唔係砒霜嗰種烈性毒藥，唔會同銀針起反應，令佢變黑銀針驗唔出好正常。呢啲係強詞奪理，係咪強詞奪理？試下就知啦。口言令色，總之案情發生喺你驛站之中，就由唔到你狡辯嚟人。且慢，我雖然唔知係邊個落毒，但都有辦法將落毒嘅人揾出嚟。阿大尋夜子時落過大雨，落毒嘅人冒雨喺井邊留低咗泥濘嘅腳印。今朝發現井水有毒嘅時候，我就叫阿大將腳印拓印咗咁大嘅腳，就算成個縣都揾唔出幾個，只要逐一比對腳印大細，就可以揾出真正落毒嘅人。益城大人饒命啊！小人係被逼噶。邊個逼你？叫你做咗咩？講清楚。係知府大人嘅師爺，尋晚黃昏，佢派人將我叫到巷仔，俾咗我一個細紙包，話裏邊係巴豆粉，叫我半日搵機會倒落井，製造啲混亂，就得事成之後俾我100兩銀。我本來唔想做，但係佢哋綁咗我個仔。呢啲為師爺當時塞俾我，話係定金。廢柴全部都係廢柴，連栽贓嫁禍都搞唔掂。
睇你搞啲乜嘢衰嘢喎！3個蠢材，3言2語就俾人問責咗。大人息怒，邊個估到個第一翼城咁狡猾？不過井毒呢件事，佢始終都冇辦法完全撇清，只要我哋咬死唔鬆口。唔可以再等啦！夜長夢多聽朝，一早我就寫公文上報，話佢第一翼城自知罪責，難逃喺監牢度畏罪自殺咗。大人高見人死咗就冇對證啦，到陣時乜嘢都易話為。大人唔好啦，外邊嚟咗幾百個災民塞住監門門口，擊鼓鳴冤，佢哋要求重審緝毒案，還第一神清白。聽天喺邊度，公道喺邊度，嚴懲真好，還第一翼城清白。成事不足，壞事有餘。大人。唔關我事啊！個玉佩點解會喺張燕手上？我明明吩咐落去，將嗰樣嘢收埋得密密實實，點解會收埋？你就係咁樣收埋噶？張眼係乜嘢人？你唔清楚咩？佢竟然咁帶住災民過嚟搜查，肯定唔知呢塊玉佩，肯定係查到啲乜嘢。好啦，外邊啲災民同啲書生鬧起上嚟，佢哋要求你即刻釋放張太。講乜嘢？隨我命令，要衙役守住大門，邊個敢擅自衝撞，就同我亂棍打出嚟。另外，將監倉嘅第一翼城睇，唔好俾佢趁機搞事。如果佢咁多準，即刻去辦，我即刻去辦。師爺，別嚟無恙啦。第一名閣下冇事，啱聽聞閣下有難就即刻前去相助。多謝沈大人搭救，嗰日請你食烤串。一哥趙文遠今日肯定唔會老實，可能想搞事搞局。我知道，所以今日呢餐飯要請嘅客人一定要夠多，份量都要夠重。揚州商會會長4大鄉紳，代表白鹿書院山長文壇泰斗陳老重，又俾江南製造局嘅督辦太監李德海李公公都送一份過去。請李公公，佢可能就係趙文遠背後嘅大靠山，而且呢個人又貪又狠，請佢嚟唔係引狼入室咩？越係危險嘅客人，越要請到明面上擺眼底下，睇實好過俾佢匿埋喺暗處捅刀。今日第一次宴，一來係感謝揚州父老各位賢達呢排喺災疫裏互相幫助，一齊撐過難關；二來係將前幾日驛站井毒案嘅真相講清楚正視聽，安民心。真相投毒嘅人，你驛站嘅廚子老劉唔係一早當眾招供咗咩？第一隻翼城仲想狡辯啲乜？趙大人講得啱，投毒嘅人確實招供咗，但係佢點解要投毒？受邊個指使呢？呢單案嘅關鍵係幕後主使。小人冤枉，小人係被知府衙門嘅師爺逼嘅。佢捉咗我個仔，逼我將藥粉倒落井裏邊。師爺話係奉咗上頭嘅命令，要搞亂驛站，陷害第一翼城。刁民你血口噴人，師爺已經俾你哋捉起咗，自然係你哋想點講就點講，冇憑冇據嘅，分明係你哋串通好誣陷本官。趙大人稍安勿躁，證據自然會有嘅。今日呢個宴叫做真相宴，呢個真相就藏喺呢一道道菜入邊。呢道菜叫做清白豆腐，請各位試試。滑嫩鮮香豆，香味好正，係塊好豆腐。唔記得同各位講，呢道豆腐用嘅水就係前幾日俾風查出有瀉藥嗰口井嘅水。各位唔使放毒，早就俾孫郎中配嘅解藥中和咗呢塊豆腐，冇毒放心食。我用呢道菜就想證明兩件事：第一，井入邊嘅毒可以解；第二，井水本身係乾淨嘅，有毒嘅係嗰粒想投毒嘅心。如果呢粒心除今日毒在井入邊，聽日就可以毒在糧入邊、藥入邊，甚至毒在人嘅心入邊。有啲意思。呢條魚叫做陰陽雙味魚清蒸嘅，呢邊用嘅料酒係上等官倉新娘釀嘅，紅燒嘅；呢邊用嘅醋係發毛嘅陳糧發酵做嘅。各位覺得點樣啊？同一條魚，就因為佐料唔一樣，味道差咗108000里。呢個就同朝廷撥落嚟嘅賑災糧一樣，本來都係白淨嘅新糧，但如果經手嘅人除咗私心，以次充好新糧，都可以變成夾心糧。
李公公明監下官係第一名。今日冒死上奏，呢位係揚州知府趙文遠，勾結奸商，偷換賑災糧，挪用朝廷8萬兩賑災款，指使師爺攜拍一族，投毒陷害下官，掩蓋罪行嘅證據帳冊，請公公為揚州百姓為下官主持公道。我有賬本喺度，如果有唔信，公公可以過目。呢血口噴人公公誹謗啊！佢誹謗我，佢偽造帳冊，害我。廢物呢個趙文遠真係成事不足，敗事有餘，千祈唔好牽連到我。趙文遠你好大嘅狗膽！賑災救民係朝廷頭等大事，陛下最恨嘅就你哋呢啲貪墨鎮款、坑害百姓嘅蛀蟲。你身為知府，唔諗住報效皇恩，咁樣胡作非為，真係罪該萬死。將趙文遠嘅官帽摘咗官服，派咗即刻拿關入大牢。任何人唔准探視求情呢單案，咁嘅親自呈報陛下，一定要嚴懲不貸。嚟人，公公你唔可以咁樣，你應承過。趙文遠感謝青天。第一，奕成年紀輕輕，手段犀利，心思亦都深，冚家記住你啦。李公公謬讚咗下官只係一個廚子，多唔起咁樣嘅評價。青天大老爺，青天大老爺。一哥，李公公就咁走咗。趙文遠背後嗰啲人，汽車保稅係佢哋嘅慣用伎倆。趙文遠只係一枚棋子，真正嘅棋手就藏喺暗處。江南貪腐網比我諗嘅仲深。陶公公倒台，李德海上位，呢背後恐怕仲有一隻更大嘅手。中調到大人，京城伯伯李家急。陛下急召，命我即刻返京。述職並兼任天下驛路總督，統籌全國驛站事務。天下一路總督呢個係正四品嘅實權職位，一個呢個係天大嘅恩寵啊！恩寵都係枷鎖，京城嘅水比揚州更深啊！張兄，揚州災後重建同埋驛站分號就拜託你啦，記住低調行事，謹言慎行。一哥放心。沈煉應該已經先一步返京啦，唔知京城而家係乜嘢光景。大人，前面就係永定門，到京城啦。京城守備似乎比往常森嚴許多，睇嚟京城都唔太平。疫病，恭迎總督大人返京。辛苦晒今日京城，有冇咩異常？大人，生意一切都好，只不過近排京城好似有啲傳聞，話南城嗰邊有人得咗怪病，官府避而不談。怪病有啲咩症狀？有幾多人染病？具體我都唔清楚，只係聽嚟鋪頭嘅客商講，最開始係發燒嘔吐，後嚟全身變黑，冇幾日人就冇咗，官府將嗰一帶封咗，話係普通傷寒。但係邊個敢信啊？小有孫郎中潛伏期，有幾耐發病到死？有幾耐有冇救治嘅可能？潛伏期短則幾個時辰，長則3-5日發病之後，快則幾個時辰就冇咗。大哥，先至幾耐冇翻嚟呢盤生意，比我走之前翻咗1倍都唔似啊！大人，嗰啲都係你嘅功勞。你未翻嚟之前，呢個驛站都只係普普通通歇腳嘅地方啊！掌櫃將你哋呢度最貴嘅菜都上一份，行咗幾個月路，總算到京城啦。好啦，3位客佢哋俾請啊！幾多人啊？走啊！孫先生，一個係鼠疫，而且係烈性變種，傳染性極強。原來先生一直都喺度等我京城，呢個就係你哋俾我嘅見面禮。阿大，即刻封鎖驛站前後門，所有在場人員唔准離開。是，孫先生，準備隔離區。明白㗎。瘟疫，呢個係戰爭開始嘅信號。奉兵部同順天府令，天下第一役發現咗烈性瘟疫，為咗防止擴散，即刻起全面封鎖，內部同外部人士一律唔准出入違令嘅人，
殺無赦。大人驛站入邊好多人，可唔可以提供藥材同糧食？藥材同糧食自然會有人定時送嚟，你哋安心休養就得。第一總督本官都係奉命行事，為咗防止疫情泄漏，請你委威一下，睇殺佢哋一隻烏蠅都唔准飛出去。全城戒嚴，封鎖疫區。一哥佢哋係怕我哋送補給過去，特登唔俾我哋出嚟，我哋第一名嘅面都俾佢哋丟晒。佢哋想將驛站變成禁地，令瘟疫坐實，然後名正言順淡處理咗我哋。送嚟嘅糧食得翻啲陳米爛菜藥材，一啲都冇。一哥又有3個輕症，變咗重症再冇藥，恐怕頂唔過2日。系統篩選當前可用食材針對鼠疫症狀嘅防疫湯譜。兌換需要聲望20點。確認。兌換成功聲望減20解鎖食療抗疫方略。呢個係防疫湯，唔可以斷尾，但可以舒緩症狀，抑制擴散，熬半個時辰。冇問題，俾病患同所有人都分一碗先頂住。路哥屋企仲好嗎？聽講外面疫情都好嚴重。呢個世道，路哥呢張紙條上面有防疫湯嘅方子銀兩，唔多應下急方子，麻煩送到城外驛站。大人保重。老爺近日呢排城內流傳話，從天下第一逆流出嚟嘅防疫方子，而家全城百姓都喺度傳，用家常食材就可以緩解病情。好一個第一名關起身，仲可以興風作浪，話俾守門士兵知，一粒米一滴水都唔准俾我睇下佢撐得幾日。一哥，當初修整呢個驛站嘅時候，發現嘅狡兔3窟就留起咗。呢個咁多存糧，夠我哋支撐幾個月。佢哋想餓死我哋，冇咁容易。我記得圖紙上面呢度應該仲有一條通道，唔知乜嘢人留低嘅地道，而家啱好用得住啦。黃公公，第一總督大人，總督救命啊！陛下俾人軟禁喺寢宮，李公公同高尚書佢哋正逼住陛下寫退位詔書。李德海同兵部尚書高崇，果然係佢哋陛下。而家點樣？李丞相都有份參與咩？陛下暫時冇事，堅決唔從李丞相都俾人軟禁喺宮中。陛下叫盧比諗辦法從呢條只有歷代皇帝先至知道嘅密道出嚟，揾各地大臣入京救駕。黃公公，你即刻翻去話俾陛下知，聽日午時我會諗辦法製造混亂，叫陛下無論如何喺聽日午時突然發重病，要求召見內閣大臣同幾位關鍵武將入宮探病，到時安排午膳招待。午膳，但係陛下佢呢個係唯一嘅機會，將逆黨核心聚埋一齊，先至可以一網打盡。我會通知蕭戰將軍帶兵過嚟救駕。呢個係陛下嘅私印，可以代表陛下嘅意思。陛下而家嘅地位，全靠陛下提拔，一定唔會辜負陛下嘅信任。陛下你要保重龍體啊！呢個天下冇咗你唔得噶。陛下，國不可一日無主理龍體唔妥，應該早啲訂立國本，以安天下人心。遲遲好擔心龍體安康，成日吵住要嚟見父王，驚你龍體有損，日夜都為此憂心忡忡。高尚書講得好啱，趙王殿下聰明仁孝，又有我哋呢班顧命大臣輔助，一定可以繼承大統。各位愛卿有心咧，朕都覺得係時候安排後事咧。陛下聖明咁傳位詔書午時。朕唔會當眾宣布。喺呢個之前，朕想同各位愛卿再食一次御膳，就當係最後嘅君臣之義。李公公去安排啦，要豐富啲。奴才遵旨，一定令陛下同各位大人享用呢最後一餐豐富御膳。都打醒精神，今日養心殿午膳係重中之重，菜式要精緻，分量要夠，出咗差錯，小心你哋嘅皮，都小心啲。你新嚟嘅，睇落好面紗。會總管，小嘅係上線監臨時調嚟幫手嘅，以前喺冷宮服侍，好難得見到呢種場面。得啦，將嗰度金玉滿堂同百鳥朝鳳做好，其他唔使你管。等你哋見識下咩叫早毒，單獨無害撈埋一齊會產生短暫霧霾。等你哋見識下咩叫早毒單獨無害，加埋一齊會產生短暫頭暈、手腳無力嘅效果。王爺，呢度御膳房嘅糖醋鯉魚，你要食多啲。
諸位愛卿呢餐飯仲滿意咩？陛下賜宴臣等，感激涕零。咁好，朕都該宣布啦。朕若有不測，即傳位於趙王，由5位愛卿共同輔政保我大周江山永固。臣等定不負陛下所託，輔佐新君鞠躬盡處。陛下，聖明啊，奴才。酒菜有毒，李德海你唔係我陛下你。放心，死唔去，只係等你哋暫時安靜一陣。係，你第一名，你點會喺度禁軍？禁軍何在護駕有刺客？本來想事後先解決你，既然嚟咗，就唔好諗住走。禁軍已奉陛下密詔，撥亂反正。李德海，你呢條老狗早睇唔順眼，你果然係逆賊。挑戰你，冇召帶兵入宮，認同謀逆。老子係奉咗陛下密詔同第一總督送嚟嘅信物前嚟護駕，反而係你哋勾結異族逼宮謀反，先係真正嘅逆賊。陳霄戰救駕來遲，請陛下恕罪。愛卿平身，嚟得好，嚟得啱好啊！李德海、高崇岩，你哋勾結江南貪污集團，私通異族，囤積藥材，散布瘟疫，竟然今日逼宮謀反，裝件件，證據確鑿，朕絕對唔會姑息。哈哈哈！成王敗寇，只恨冇早啲除掉呢個廚子。第一名，你數次救駕於國有大功，今日更以智破局，護住咗呢個江山社稷。你想要啲乜嘢？封賞爵位、金銀，定係入朝為官？陛下，臣本來係一個普通廚子，偶然得到機緣，如今高位都係全靠陛下提拔臣所要求嘅。不過係四方旅客可以食到一口熱飯，南來北往可以有一個安心歇腳嘅地方。官場唔係臣所願，金銀都唔係臣所要求。如果陛下恩准臣，只願意繼續經營驛站，並將呢個驛路網絡鋪遍全國，以美食連南北，以驛站通有無，令到商旅順暢，令到信息通達，令到百姓無論走到邊度都能夠感受到朝廷嘅關懷同溫度。哈哈哈，好好一個以美食連南北，以驛站通天下。朕准咗，由今日起升第一名，做天下驛路總督，執政三品，總領全國驛站，加封安國侯，世襲罔替，賜丹書，鐵卷黃金萬，兩良田萬頃，望卿不忘初心，為朕為天下守好呢條驛路，做好呢台江山宴。主線任務驛路繁華終極階段完成，獲得稱號天下驛路總督國運護體聲望值特擊技能美食，傳承上點系統永久綁定起自由探索模式。臣第一名，領旨謝恩，定不負陛下所託。喂，好，朕信得過你，絕對唔會令朕失望。師傅，你呢個美食學院，我一定要第一個報名。我要將西域嘅香料同中原嘅美食融合埋一齊。隨時歡迎公主殿下，不過要學識用筷子先得。一哥，按你嘅方子改良嘅防疫湯，已經喺江南各驛站推廣，今年春天疫病少咗70%。孫先生功不可沒，以後每間驛站都要標配一位好似你咁嘅大夫。一哥，揚州、洛陽、幽州嘅第一批分翼都嚟信啦，生意火爆，仲打咗好多地頭蛇，做得好，我哋都係先禮後兵，以德服人，真係唔服先俾你哋活動下筋骨。一哥，我哋驛站嘅招牌菜到底係乜嘢啊？文思豆腐、霸王餃子定係開水白菜？我哋嘅招牌菜叫做安心。老爺，掌櫃嘅，仲有冇熱湯飯？我哋趕路，耐咗又凍又慘。阿官入邊請熱湯熱飯，隨時都有我哋呢度，其他唔敢講，一定令你食得暖心，住得安心。呢個天下就係一台宴席，有人係食材，有人係廚師，有人係食客，而我只想做個驛丞，煮好我嘅餸，管好我嘅驛站，等南來北往嘅人都可以喺呢條路揾到一口熱氣，揾到一份安心驛路，萬萬美食為伴，心安之處即係無鄉。